Wins 反轉機場，港女陸地甩鞋。哇！機場尋日墟冚到呢，唔係等佢哋啩？大叔迷倒港女，錯啦，後面嗰班字啱。日本人氣組合 Wins 嚟香港，為今日同聽日嘅演唱會做準備，超過200個 fans 嚟接機，搞到機場大混亂。哎呀，小心啊 ！fans 一仆一碌兼甩埋鞋，但見3位偶像鬼咁識都，不停電眼甜笑，乜都抵翻晒啦！